鄭安庭議員。多謝主席，各位同事、各位官員，我都係講翻呢。其實我都接到好多個案，因為呢啲老人家呢，其實有一個曾經係有個係90幾歲嘅，咁佢想入住安老院舍，咁我哋幫佢揾完之後，原來可能要輪候嘅時間係要年幾，咁佢90幾歲，咁呢啲可能局方係咪會有啲數字可能好好睇，但係真係去到切身嘅問題嘅時候，或者有個案嘅時候，可能真係解決唔到嘅咁。喺呢方面呢，覺得即係老人家會覺得我都咁大年紀，又為澳門服務咗咁耐，而家你 GDP 咁高，佢有啲好似心入邊唔係咁平衡。咁喺度講翻呢，啱先我睇翻你嘅回覆嘅時候呢，有原居安老。咁啱先我都聽到有而家有個機構佢哋做呢個原居安老呢，做得比較好嘅，甚至乎而家準備會有第二隊開始組成啦。咁而家澳門係一個社團社會，咁有冇政府有冇主導一下？既然有呢啲咁好嘅隊伍，有呢啲咁好嘅配套，可唔可以向呢啲社團推廣一下？政府去主導一下，將呢個好嘅經驗介紹俾啲社團，等啲社團用社會嘅資源，用佢社團嘅力量，可以去更加為社會呢啲老人家做得更好呢？咁甚至乎有啲社團話：我有地方我想起個老人院，但係佢哋冇技術，或者可能冇相關嘅技術，而家有一隊已經話做得幾好。咁佢原居安老可唔可以令到政府主導一下，將呢啲教佢哋做，令同社團合作一齊去推廣，令到可以我哋更多嘅老人家可以得到原居安老。多謝。